買得坦洲嘅朋友咧，好大一部分原因咧，就因為近珠海啊嘛，係嘛，所以咧今日我哋嚟到坦洲最近珠海嘅一個樓盤，啊呢個樓盤就係叫做日進半島啦，係咪？咁同大家講下呢個盤有咩賣點？嗱，呢個真係呢個賣點真係近珠海，有幾近啊？行過去對面馬路就係珠海。冇錯。咁啊，另外咧對面馬路咧仲有三號店，係啦，即係基本上就係喺個地段上贏晒噶啦。我覺得呢個盤咧就係真正嘅坦洲高性價比嘅一個項目。冇錯。我哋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新一期嘅戶型先，好嘛？呢個新一期嘅戶型咧，我覺得佢同舊嘅條數咧真係完全唔同噶啦。而佢呢個位置咧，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咧係一個110平方嘅單位。咁佢有少少改動咗嘅。佢本身個廚房位置咧喺呢個位。佢跟住而家就改咗去一個贈送俾你嘅一個人戶翻嘅。係佢將個廚房移咗出嚟。但係咧，佢個好處係咩啊？係唔需要你改嘅。即係改好俾你。交樓嘅時候係改好俾你嘅。係啊。咁咪幾好喎。但係佢出圖紙嘅時候咧，佢原身咧係一個廚房位嚟。咁同埋你見到啦，佢而家客廳呢啲位置露台，佢又推埋出嚟啦。咁另外嗰邊飯廳，你見到啦，佢改動咗之後咧，你睇下個飯廳大幾多？見使幾多？原來成日擺張4人餐台用呢。佢呢度都係有贈送面積。佢雙露台嘅，係雙露台嘅。好，入房間睇下。公主房。洗手間都大噶。事實上，而家佢哋做咗3房吓。係啊，同埋佢交樓俾你嘅時候咧，會幫你拆晒窗台。拆晒窗台。係啊，所以你見到佢啲房好使嘅呢位。所以呢樣嘢就睇下大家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啦就見使咗好多但係就少咗個飄台用主人房又係幫你拆埋窗台。好似呢度都一樣。呢度就係舊一期嘅。呢邊係舊嘅，係啊，嗰邊舊期數嘅。OK。呢個位係啱啱好做2排衣櫃。係啊。係嘛？冇錯。真係好見使喎。所以點解講話易進咧係高性價比一個樓盤？對比嘉景最大嘅區別喺邊度？普通。普通。外形普通。內圓普通。係啊。佢純粹真係嘅，講真，性價比喺個價錢度反映咗一切，同埋佢贏就贏咗個地段。就話呢個價錢比嘉景平咗，大概係3到4千蚊一房。係咪咩？好似做緊特價嘅單位咧，11000蚊到就已經有啦。大裝修。係啦。對比啱啱我哋去嘅國際花城啦，其實其實我哋計過條數係差唔多。差唔多。其實大家真係差唔多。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坦洲好嘅一樣嘢就係佢多揀擇。你嚟到坦洲呢幾個盤咧，你係一定要睇嘅。睇完之後你就知道自己要啲咩啦。對面就真係嘉景喎，真係好近咯。係啊。真係好近。嗱，我哋盤就拍完啦。簡單同大家講下，總結下。嗱，講真，呢個地段咧真係靚仔嘅。過咗對面嗰個橋墩位咧，就已經係屬於珠海噶啦。珠海喜悅匯係。好多人都知噶啦，喜悅匯嗰度賣緊幾錢啊？2-3萬一平方。呢度1/3嘅價錢。1萬出頭。係啊，1萬出頭。特價係11000到啊。係啊。OK。頭先我哋有睇過國際花城咁大家兩樣唔同嘅嘢，但係我會覺得即係性價比上面咧，即係日進半島有絕對嘅優勢喺坦洲呢一度嚟講。呢度去翻國際花城應該都要10幾分鐘。20分鐘。20分鐘。係20分鐘車程。即係意味着近咗20分鐘。係啦。係嘛？又縮短咗20分鐘。所以話呢個交通路程近咗，但係呢度就冇國際花城嘅社區環境啦。係啦。啱嘛？係啦，呢度就好似真係好似我哋香港啲樓咁樣。即係密集。實話實說，密集。嘉景康城比又好，或者你去到頭先我哋國際花城嗰啲咁，即係兩樣嘢嚟。但係呢度就純粹就係買個性價比。OK， 好，咁今期就到呢度。係啦，好嘛？下期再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其他嘅坦洲樓盤。好，拜拜。